嚟韓國首爾唔去呢個地方絕對會後悔啊！信我，只需要300蚊港紙就可以無限時全館任玩嘅水療中心，有齊室內外游泳池、汗蒸幕、桑拿房、gym room、Pilates room， 仲有得按摩添啊！加埋呢個單身即地獄拍攝嘅泳池，你唔係仲未聽過嘛？最黐線呢，一定係佢個 LED 日落大銀幕啊！我將爆威嘅星空相呢，就係喺呢個室內泳池影噶啦，絕對咧係人生照片，靚到黐咗線啊！唔打卡唔游水，淨係齋望個 mon 咧都有身心靈嘅享受。講到享受咧，最正一定係佢唔同設計、唔同溫度、唔同功效嘅 spa room 啊！你揀邊一間行入去咧，我諗你都要揀成個鐘啊，因為呢度一共有4層啊，大到你見到唔少情侶咧都可以獨霸成間房啊，有齊餐廳、cocktail bar， 仲有酒吧，仲可以睇波添啊！最黐線咧係有推拿按摩服務啊，勁想試啊！真係由朝到晚咧都玩唔晒啊！但係唔使擔心，因為呢度咧係不限時，仲有得過夜添噶，周圍咧都係吊床同埋豆沙袋啦，仲有按摩椅，真係嘆到完全唔捨得走啊！今次就試唔到佢嘅室外泳池同埋上滑梯啊，應承我，你哋一定要幫我試啊！無論一家大細啦，抑或情侶定係閨蜜們啊，去首爾一定要 book 埋呢個天堂啊，唔去真係會後悔噶，仲唔 send 俾你另一半同埋個 friend， 仲有屋企人一齊 plan 行程啦 ！follow 我 IG 睇我下一站有啲咩必去嘅行程推薦俾大家啦！